拍着軚盤在聽猛風的起勁，一轉開眼睛，我突然驚醒，此際氣氛變靜。看着引擎頓了，聲中感應，原來極任性。望見爸爸的身影得以反省，從來為我吉身亦撐起。最壞時候都不棄也不離，前路既苦澀仍是美。正當眼內全個世界丟低，我在遠走。為你愛我的你，卻願承受。縱使眼下全個世界都失去，但你甘願拯救。就算這以後沒半點報酬，卻永不放手。拍着軚盤在聽晚風的起勁，一轉開眼睛，我突然驚醒，想到你的背影。小六出大陸唔睇清楚就嚼出嚟，我反應快啲炒咗落你度添啦！媽話你揾人頂包啊！你個仔整親我隻手有事啊！你唔好打牛丸啊！如果唔係嘢拎唔好啊！一日多得你個衰仔啊！搞成我隻手講。借錢俾嗰個 Andy 咧，你阿媽知唔知㗎？攞咗我哋50萬，仲想嚟呃多50萬？呢張係50萬嘅本票，我做預備，話咩俾文女㗎？我帶文女過澳洲定居。你俾我考慮下。家姐啊，你係咪真係會過澳洲啊？你哋放心啦，我暫時唔會去住嘅。嚇，點解啊 ？Andy 哥唔係好想你走嘅咩？仲使問？梗係臨時反悔啦！男人靠得住，豬乸都會上樹啊！喂，你隻天殘腳一腳踩死晒男人咧，係唔啱嘅嚇！你唔信佢啊嘛，拉佢出嚟打啦，亂咁肥！喂，殺錯良民啦！我嘅家事唔使外人理嘅。二記係我好兄弟啊，文女係我契女，你係我阿嫂嚟嘅，我仲算外人？哎呀，你哋唔好拗住先啦，快啲話俾我知家姐點解唔走啦！好簡單啫，你家姐重情重義，屋企你未放心擺低，咁你阿哥又未翻嚟接手車房，佢寧願攝咗啦都唔肯去澳洲咯。車房冇話冇邊個唔掂嘅。啊，嫂你啲死撐反應咧嚟得好快喎！媽咪佢跌落地揦翻扎沙啫。你扎沙千祈唔好擺落我個魚缸嗰度啊！未必係鹹嘅。都唔知你喺度噏乜？有時唔知噏乜係幸福嚟嘅，所以你好幸福啊，嫂夫人。我走先啦嚇。拜拜，求好，拜拜，好啊。拜拜，契爺。拜拜。以後佢要嚟攞嘢啊，咪出門口好啦，千祈唔好俾佢入嚟啊！哦，知道。呢1000蚊同我俾翻 Andy 啊，費事人哋話我貪心貪到連呢少少都領埋。媽 ，Andy 唔係咁嘅意思啊。唉，咩意思都好啦，我都係驚你俾人哋呃啫。你知你份人㗎啦，心地又好又易信人，真係擔心你啊，到頭來人財兩失咋。我知你不嬲都咁擔心我哋。咁做阿媽嘅，梗係要維護啲仔女㗎啦。如果唔係，我都唔使大庭廣眾嗰度嗌破喉嚨、搲爛塊面嚟做場大龍鳳啊！你估阿媽唔使要 face 㗎？ Andy 一時衝動啫，你唔好擺喺心度啦，好唔好？我真係唔會咁小氣。總之你放心啦，我就唔會就咁丟低車房唔理走咗去嘅。呢1000蚊你咪當 Andy 請你飲茶咯，第一收咗佢啦。話咗唔要就唔要啦，唔好啦，都話唔要咯。你收咗佢啦，唔要啦，唔使咁禮讓喎。我啱啱咧就諗住買個新背囊孭去美國，1000蚊勉強夠買啦。原來咧你先係嗰個貪錢人。講笑咋，家姐你唔走啊，真係一天都光晒。一於咧就要拆翻餐勁慶祝下。你快啲俾翻我添啊！我同你煎皮拆骨啦，快啲啊！你貪錢先，家姐，你好似唔記得咗，你仲爭我4萬蚊旅費噶噃。咩4萬蚊啊？39000啊！嗰1000蚊唔係錢啊！哇，家姐你咁耐貓嘅？快啲攞翻1000蚊俾家姐。
阿媽琴晚打麻雀啊，大殺三方，聽日請你食九大簋。多謝媽。咁媽咪咧，你一於繼續贏多啲咯喎，我仲想買波鞋啦，手袋好多嘢想買啊。好啊，咁要慢慢。麻煩晒你契爺幫我車去機場。入機場大旗嚟㗎，我多謝你支真。西多，你嘅蛋字啊！唔該晒喎。唔好客氣。你同佢講清楚晒㗎。講清楚㗎啦，我話等細佬年半畢業之後翻嚟咧，我交翻車房俾佢，咁我就去澳洲揾佢咯。等成年半喎，佢肯等咁耐咩？我等佢嚟翻等咗3年啦，而家佢等我年半啫喎。我都知道實唔開心㗎啦，不過冇辦法啦，佢要體諒我㗎。我話相隔千里之外，佢又唔係曳個人喺嗰邊俾嗰啲靚女㗎，佢不停咁拗得多，好易身痕嘅喎。你真係唔擔心？我打佢啊！殺咗佢！喂，你唔夠膽喐手等我嚟？打都冇阻嚇力嘅。我意思話打長途電話啊，而家係靠呢啲方法維係㗎啦。況且澳洲都唔係好遠啫，放假我可以過去揾佢，佢又可以過嚟揾我㗎嘛。咁啊係，總之2年嘅事你哋 OK 咪得咯。OK。老闆，你個牛丸大王個名果然名不虛傳，啲牛丸啊真係掂。多謝。掂就掂，不過同我以前食開嗰啲咧口感有啲唔同喎。阿姐，口感嘅嘢就好主觀嘅，最緊要水準冇變到，食得開心，係咪啊？咁又係。潮髮嘅手好翻晒，咁佢又可以回復翻水準，咁我一天都光晒啦。芬姐，點啊，鐵士哥？醫生咪話潮髮記隻手嚴重咗好多，暫時唔可以打牛丸嘅。點解咁快又打得翻啊？佢話就住到嚟冇事喎，況且冇牛丸買都唔得啦，我哋。都唔好呃我啦！你哋係咪出千啊？哇！講咩出錢啊？你咪生草藥噏得就噏喎！我潮髮記打正招牌，貨真價實㗎！你咪喺度做又生事，生安白做啊！你唔使咁勞氣嘅，我都係關心你啫。醫生説話你唔聽，你隻手就好唔翻㗎啦。我閘住你把衰口，我隻手好翻好多，我一日打幾十斤牛丸行啲啊！阿峰啊，攞2毛牛丸出去啊！點啊？做咗物理治療有冇好啲啊？咪又係講一用力佢又痛啊！唔急得嘅，慢慢嚟啦嚇。唔係急唔急問題啊！牛丸大王個威名咁辛苦得翻嚟，可以就咁就衰咗嘅。係喎，你覺唔覺咧？踢士哥覺得我哋有問題嘅，我怕咧。嗱，怕就唔好做，做咗就唔好怕啊！啊，唔係，萬一佢真係……好啦，唔好再提佢啦，一提佢我就火都嚟埋啦，唉！一日都係佢衰仔，如果唔係佢，我隻手搞成咁嘅。早知啊，唔聽你講啦，死都要佢賠翻啦！人哋死咗個老公都700萬，加我隻手傷成咁啊，點都有100零200粒啊嘛！街坊街你何必搞到咁咧？嗱，就係一句街坊街里，而家我就生病啦！啊，我話晒都係苦主嚟㗎，而家斗零都冇得落袋啊！唔好勞氣啦，得啦得啦。唉，唔勞氣亦唔好講啦，個女翻嚟啦。翻嚟啦？哦，係啊，爹哋媽咪。嗯。做咩啊？唔開心咁嘅？冇啊，今日派咗書單啊，不過好似都幾貴下。攞嚟睇。我計過㗎啦，如果全部買晒新書嘅話，起碼都2000幾蚊啊，所以我諗住買舊書啊。誒唔得，唔好買舊書，2000幾蚊啫嘛，俾得起啊！你啲同學仔個個身家非富則貴，買舊書俾人睇唔起啊！人哋仲以為我呢個牛丸大王冇錢供個女讀書咋？咪咯，買書嘅錢你唔使擔心，我哋諗掂佢喎。你嘅責任咧係讀好啲書，知唔知啊？知㗎，爹哋媽咪，我會俾心機㗎啦。咁啊乖女啊，攞翻。我入房先啊。嗯。球叔啊，買咁多魚糧嘅，仲有好多唔同口味添，啲魚真係好口福啦。我諗啲魚同人一樣嘅啫，要周不時同佢換下口味啊，吸收唔同嘅營養啊嘛。但係日日困住喺個缸度，好似坐監咁，食龍肉都冇味啦。哇，放心喎，我會放啲水草同埋石春落去咧，搞到個缸好似水底樂園咁咧，啲魚好開心嘅。唔知Turbo哥依家喺裏面會唔會好悶呢？佢都應該好開心嘅，咁多人同佢一齊坐喎。
球叔啊，我想探下佢啊。唔好啦，佢而家都冇面見人，你探佢賺俾佢話你魚佢嘅啫嚇，唔好講佢啦。誒，講翻你阿爸啦，佢隻手點啊？我見佢日日都出藥油，問佢好翻啲未咧，佢又話冇事，叫我唔使擔心喎。我曾經同媽咪提過㗎啦，叫爹哋好好休息下㗎。但媽咪又話咧，爹哋如果唔翻鋪頭，咪爭佢仲猛。佢呢排好猛啊！咁心情唔靚，發泄下都正常嘅。我都係咁噶，所以你真係唔使擔心喎。佢嘅手冇事咧，嗱我包保佢 happy 翻晒。好啦。媽咪啊，又有記者嚟做訪問啊？係咯，推都推唔甩。潮髮記真係包庇啊！喂，踢士哥，呢邊有位啊。好啊。誒，有冇馬大？係。阿魏生，離開上次訪問到而家有成9個幾月咯，嗬。我哋咧成日都留意呢個網上嘅留言討論區咧，好多網民啊對你哋潮髮記嘅牛丸啊都讚不絕口啊！多謝。啊，不過最近有啲新嘅留言話你哋牛丸嘅味道同口感同以前有啲唔同喎。我哋潮髮記做咗幾十年牛丸啊，粒粒都係自家做嘅，啲味道同口感咧只會精益求精嘅啫。唔係喎，我啱啱食過呢粒，冇以前咁大牙喎。唔會，點會啊？嗱，我食俾你睇，同以前一模一樣啊！除咗唔夠彈牙之外咧，香料又多咗，牛味又少咗啫。公仔，係咪你味覺有問題啊？牛丸點會冇牛味啊？唔係喎，我食過呢粒，仲覺得有啲黐牙。係啊，最近我都覺得嗰啲牛丸咧係有啲黐牙，冇咁爽口啊。喂，時候婆，你年紀大牙乸疏，食豆腐都黐牙㗎啦，唔好講啦。點解唔好講啫？我可以表達意見㗎嘛。呢度仲係香港嚟嘅，言論仲係自由嘅。啊，聽講咧，魏生你好似前排遇咗車禍，隻手仲整親添喎。冇咁嘅事，好翻晒㗎啦已經。啊，係咪因為整親隻手，所以就打唔到牛丸，偷話去買，搞啲質素差晒啦？係唔係啦？梗係唔會啦！我潮髮記隻手唔知幾好打得牛丸啊！我啲牛丸可以受歡迎啊，都係因為我有獨門手打功夫。咁啊唔係喎，啲網民同街坊都話你啲牛丸同以前唔同咗，係差咗好多喎。哥哥仔，你咁講嘩眾取寵啦，就唔可以為咗銷量咧亂咁作嘢㗎。言論自由唔係大晒㗎，你詆毀人家名譽犯法㗎喎。喂，呢位肥哥哥，你一個人嘅意見又唔可能代表晒所有網民同埋街坊嘅意見喎，係咪咁講啊？嗱，我唔理人講咁多。我潮髮記人頭嘅幫戶口，我都牛丸粒粒自家打嘅絕不取口啊！係咯。啊，魏生，呢位係你太太啊？係啊，點啊？係啊，我哋跟蹤咗你太太幾日，發現佢咧每朝天都未光咧，就去到元朗水記牛丸工場度買貨，每次仲攞2大袋出嚟，你點解釋啊？水記牛丸幫襯我攞牛丸啊！我攞牛丸去得唔得啊，哥仔？但係你太太的確係攞住2袋牛丸喺人哋度行出嚟，我問過水記牛丸嗰個老闆，佢實牙實齒話俾我聽，話佢的確同佢買貨喎。人哋亂噏啊，關我鬼事啊！使唔使去揾佢同你對質啊？喂，嗰個記者先生係咪講真㗎？嚇！哇！你咁即係呃啲客啫，係咯。夠啦！你哋唔好再咁講啦！爹哋一向以自家手打牛丸為榮，佢一定唔會咁做㗎。呢位女同學，我哋廣大嘅讀者係有知情權嘅。如果佢唔係身有屎，點會驚我哋踢爆啊？佢梗係遇咗車禍，隻手傷咗，整唔到牛丸，整唔到咪唔好賣咯？點解要同人買貨翻嚟又賣俾人，然後欺騙街坊咧？嗱，我同你講啊，你話我隻手受咗傷打唔到牛丸啊嘛？我真金白拍紅爐火，我而家證明俾你睇啊！華叔松仔，立架撐出嚟！
個電話都有㗎。媽咪啊，你咁早打俾邊個啊？你阿爸咯，一早又唔見人喎，打個電話又閂鬼咗喎。嚇，佢會唔會落咗鋪頭咋啊？問過啦，唔見啦。死啦！爹哋會唔會做啲傻事㗎？哎呀，亂噏啲咩啊？點會咧？唔係啦，自從上次記者踢爆之後咧，佢2日都冇出過去，仲有一句説話都冇同我講過喎。佢以前唔係咁㗎。佢唔開心啫，唔好亂諗啦。喂，今日嗰份周刊出版啊！死啦，佢會唔會攞咗去買啊？我換衫來揾下佢。哎呀，阿發，嚇死我哋啦！你唔開電話啊？我都知啦，實有咁衰寫咁衰噶啦，作嘢都做嚟離晒譜嘅，又似係人家唔知啊，以為我真係性無能啊！寫得咁肉酸咁缺德嘅本周刊，日日最衰都係你，提咗你叫你小心啲，唔好俾人見噶啦！我已經好小心㗎啦。小心小心俾人影到相。哎呀，爹哋啊，媽咪都唔想㗎，你做乜鬧佢啫？做少少嘢都倒瀉一塌咁，鬼！真係離譜嘅。喂，事頭婆，究竟本周刊作到阿潮發記點啫？你睇下，牛丸大王雙手舉唔起，冇力打牛丸，俾老婆偷偷摸到水記牛丸買貨，希望魚目混珠，欺騙顧客。哇，使乜做到咁誇啊？唉呀，梗係有咁誇得咁誇先引到人買啦。總之潮發記英明一朝喪啊！喂，借嚟及下喂。老廿草啊，你仲睇？我話想俾潮發記見到我哋激到個爆血管啊！唔怕喎，呢2日都冇落鋪頭啦。唉，潮發記咁要面，今次都算到衰到貼地啦，仲快啲揾窿捐自出奇。咁啊係啊，今日出咗周刊啊，都唔知幾多閒雜人等拎住本周刊，佢又話入嚟幫襯喎，查實佢哋八卦就真啊！去電台講啦，啊咁少人聽都唔過癮㗎。喂，我哋係街坊嚟㗎，要嚟撐場㗎嘛？咩叫八卦啫？呢啲叫做守望相助。係啊，你嗰啲守望相助就睇住人點死。好似喺呢度。喂，兩位係嘛？呢度啊，兩杯奶茶加銀條。2杯奶茶。成朝啊，淨係得呢挺客，嗌杯奶茶喺度坐幾粒鐘，左及右及，直情係振興加混吉。混吉啊，都好過拍烏蠅啊！我哋未想點啊？係想唔俾啊？唔係啊，不過老闆唔喺度，我哋又唔話得事喎。今日雜誌賣晒啦，你牛丸大王唔掂，隨時會執笠。咁我條數點啊？嗱，你即刻打電話嗌你老細蒲頭啊！我打過好多次啊，唔通啊嘛？唔通就繼續打啦。爭你幾多錢啊？1,800蚊咯。1,800蚊啫嘛，又唔係1,800萬，從咩啫？想咬人啊？嗱，收咗錢即走。咁先係佬嘛？收咗錢好走，一人唔做呢生意添嘛。我唔幫咗你買麵啊！車士哥，我俾翻錢你啊！俾條命佢啊！人哋幫我哋俾咗錢啊嘛。你試下俾啊，我敲俾你手。話得啦，當我預繳面數咯，稅局都係咁啫嘛。你冇貓好老鼠扮好人啊！多得你好大氣啊！上晒雜誌封面俾人鬧衰晒，都係你個衰仔，我嫌你俾得少，都唔夠我湯藥費啊！佢發撚陣真係唔好意思啊！喂，手指咬出啦！啊，唔好勞氣啦啊！我自願嘅，得啦啩？咁啊，好走啦！喂，你實講乜嘢啊？俾咗錢未啊？誒，後數 ，Let's go，你夠鐘開工，嚟。後數，我翻嚟啦，媽媽。唉，翻到嚟屋企咧特別舒服嘅。唔知乜解救咧？呢排個心硬係唔舒服嘅。係，使唔使幫你煲個湯睇睇啊？唔使麻煩你啦，應緊唔緊，應商量唔商量。我呢款老爺車啊，睇怕遲早就要報銷啦。或者擺喺博物館度珍藏咧。都要人哋唔嫌左訂至得嘅。而家啲人禮手話唔要就唔要啊，真係心都淡晒。新女，三三，咦，煮飯使唔使幫手啊？唔使，我出嚟問你嫲嫲嗰條魚使唔使湯？你問心女啊？問我關我咩事？我唔識湯魚喎。你唔識湯魚啫，你識得湯其他嘢啊？哦，你講話我識整湯烏冬、猜湯圓同埋整罐湯餃係嘛？呢本笑話睇到都唔識笑啦。我就算食
食咗高麗參啊，我道氣都冇咁易順㗎。哇，唔係嘛？你咁殘忍，連個孫女想食咗落肚？頭先我以為係心女咋。講真啊，其實你有錯在先喎，心女都冇怪你啊，你應該好慶幸嘅啦。調翻轉頭你怪佢喎，真係於理不合嘅喎。哦，你而家企埋喺佢嗰邊啊？咁我梗係企喺你嗰邊啦，不過道理嗰個你啫喎。係，我都知道自己有唔着，但係架古董車係冇錯噃，況且架車係佢爺爺嘅遺物，好有紀念價值噶嘛。話劏就拎去劏喎，一啲情面都唔留啊！咁你而家想我心裏點啫？就算拎去劏啊，起碼都留翻個軚盤俾我做紀念啊嘛！哇，咁大嚿真係邊啊？咪擺喺呢度等我日對夜對啦！你真係有戀物狂！我已經徹底咁幫你檢查過架車㗎啦，基本上咧成副計都已經打柴。如果你想整翻嗰架車咧，唯一方法就係換過晒啲零件，但因為車款太舊，啲零件又特別。就算俾你咁好彩揾到啊，都係海鮮價，分分鐘俾人斬到一頸血啊！咁即係要幾多錢到啊？貴都唔緊要嘅喎。而家唔係平貴嘅問題啊，我幫你問過晒啲車場啦，又幫你上網 check 過。Sorry 啊。咁點算呢？嫲嫲車牌聽日就到期啦，我真係好想圓佢嘅心願，俾佢揸多次，留個美好回憶㗎。其實都仲有一個方法嘅，就係將個殼燒到第副計嗰度。不過咁樣做咧，工程好大，起碼成個月。小姐啊，你得一日咋？哇！今日咁乖啊，請我陪嫲嫲飲茶。哇！你個大日子喎，你最後一日又有車牌嘅。哦，原來監視嫲嫲，驚我最後一日走去揸車啊！哇！你咁諗，你又乖孫女我嘅，我梗係監視你啦，睇下你 last 一日揸車有冇遵守交通法例啊！嫲嫲，我專登揾個 friend 咧借咗架好 cute 嘅車俾你揸，等你過下癮。今日咧你就做柴可夫司機，我做根德夫人，跟住你啊！新女你咁孝順，嫲嫲真係好高興，好開心啊！可惜啊，曾經滄海難為水，架老爺車陪伴咗我幾廿年，係有感情㗎。嫲嫲。其實咧，我講俾你知啊，架車冇劏到㗎。真嘅？嗯，不過就醫唔翻喎。你俾我見下佢最後一面啦，我可以見到佢最後一面，我就心滿意足㗎啦。嗯。嫲嫲喺呢度啦，文姐。喂，文姐，呢個我嫲嫲，文姐啊。你校長？你唔係又係讀羅便臣紀念中學啊嘛？係啊，校長你認唔認得我啊？我係張曉文啊！你喺嗰時個孖辮妹 prefect 咧，你成日讚我眼碌碌嗰個啊！啊，認得啊，認得啊！我仲講笑，叫你繼續碌大條眼，幫我捉嗰啲咧校裙過短嘅學生。不過千祈唔好眼大睇個路喎。係啊係啊。咦？乜你喺呢間車房度做嘢㗎？屋企生意，我細細個跟我阿爸學整車㗎啦。哦，佢好叻㗎，一個人啊打理晒成間車房啊！你估我三頭六臂咩？好多人幫手㗎嘛。喂，不過我估唔到喎，原來校長你就係嗰架古董車嘅主人啊！係啊。誒，架古董車咧？哦，喺度啊。古董車啊！以為你已經冇咗㗎，估唔到仲有機會見翻你啊！睇嚟你真係好中意呢部車喎。佢直頭當呢部車係我爺爺咁嘅。呢架車唔單止記載住我同你爺爺嘅回憶，仲見證我哋高家一家人快樂嘅日子啊！誒，坐低慢慢講。當年你爺爺啊，就開咗呢部車，
載住我、你爹哋媽咪同埋你一家5口周圍咁去啊！當時啊，你得4歲，好細個㗎咋。不過咧，你已經好鬼精靈㗎啦。沿途咧又教爺爺揸車喎，你仲話爺爺紅燈要停車，綠燈就要開車，斑馬線要停車讓俾人行，又唔好 cut 線，要打燈至好開車。原來你細個咧咁守交通規則，唔怪得大個做交通警啦。我真係一啲都唔記得啲咁嘅嘢嘅嚇。可能我揸住呢部車，令我懷念翻昔日美好時光，我已經心滿意足啦。嗱，咁以後咧就唔好話我連個軚盤都唔留翻俾你啦，家陣就成架車擺車棚度做標本，等你由朝對到晚，滿意未？唉，有你爺爺架車陪住，加埋呢個咁乖、咁孝順嘅孫女陪住我點敢話唔滿意啊？嚇！有你咁隻粉蛋乖啦。Thank you。係喎，點解呢2日硬係唔見潮髮記咁嘅嚇？我發佢唔舒服，喺屋企休息啊。哇，咁佢有冇去睇醫生啊？睇醫生，個心揞住咁，睇咩醫生都唔會好啦。喂，你講咩啊？咩揞住啊？咁中意喺人哋背脊嗰度講説話啊？因住條脷生瘡啊，成口都係毒瘡啊！你使唔使咁燥啊？唔中意賣牛丸賣火藥一笨。你講咩啊你？算啦，你嚟做咩啊？家冇樓我㗎，落嚟睇我唔得嘅咩？你攞咩？我樣樣都唔收你啊！做咩啊？得幾嚿水啊？你有眼見㗎啦，生意咁差。咁多嘢講㗎你啊！你個身邊有冇1000蚊啊？你攞住你啊！你又打牌啊？唔好打啦，你成日都輸。做咩啊？知啊多㗎你啊！嚟佬，咩啊？過嚟啊！快啲啦！咩事啊？落住1000蚊嚟啊！做咩啊？驚我冇得還俾你啊？哎呀，隻手就成日痛㗎係。1000就冇啦，我得8嚿啫。啊！得啦，唔好意思啊，鐵士哥，我哋俾翻你啊。算啦，我爭佢應該還俾佢嘅。我做咩已經咁平，仲要全店8折，仲邊有錢賺啫？邊有辦法啊？生意差成咁，希望平啲，吸引啲人嚟啦。唔使驚，我哋班的士佬實撐你嘅。多謝晒啊！不過咁啊，阿發再問你攞錢，你唔好俾佢啦。我有分數㗎啦。你都留翻個錢鬆動啲，等推報出嚟啊嘛。得啦，得啦，啊！唉，喂，繼續講，有啲嘢益你。嗱，我租開嗰間套房咧，最近係退租，而家揾緊新竇。你屋企咪有3間房嘅，租一間俾我，當我幫補下你。租間房俾你？冇咩？起碼夜晚啊，有人陪你睇下波，唔使一條冷喺屋企咁冷清啊嘛。其實都諗得過㗎，你知你啦，年紀又有翻咁上下，噸位又十足喎。萬一有咩事起上嚟，起碼都有人照應下啊嘛。一家便宜2家，仲有求其制得過啊！係咯。諗咩啊？做咩啊？你驚我唔交租啊？立埋張租約，寫得清清楚楚，咁 OK 啦。有租約都 OK 嘅。咁一於係咁話啦，嚇。老豆，落晒型咁嘅，唔使掛住我。你喺呢度走唔到出嚟嘅，我使鬼掛住你啊！話時話，你就嚟放出嚟㗎啦，千祈唔好再犯事。如果加監嘅話咧，你有排出唔到嚟㗎。你放心啦，喺倉入面我見啲友仔想玩嘢，我即刻閃到老遠啊！講單信嘢俾你聽。咩？大奶奶同二奶奶經我悉心照顧之後咧，發育得非常漂亮，仲好鬼生猛喎。真係好羨慕佢哋，有專人服侍，好食好住。你使乜羨慕佢哋啫？你都有專人服侍你噶嘛？啊，仲有咁多倉友陪你坐，咁都唔滿足啊？我呢次出翻去，呢世都唔會再翻入嚟。聽住先啦，你啲皮咁鬼臭，我係你老豆都唔敢射爆彈。我對天發誓，我再翻入嚟嘅我係龜蛋。閘住！喂，你係龜蛋定我生，我咪變龜公。打個比喻啫。比喻你個頭。老豆啊！老豆你個頭。夠鐘啦，有緣再見啦。老豆。咩啊？小心揸車。呢句説話你應該同自己講。我以後一定會好小心。
我夜翻陪你唔到咧，你自己早啲瞓啦嚇。家知道我上咗嚟㗎。聽日係退步出嚟嘅大日子，諗你實瞓唔着㗎啦，咁咪買糖水同你一齊食咯。係啦，放監出嚟啫嘛，又唔係咩好事咧，唔知點解成晚都嗨到瞓唔着嘅。咁啊難怪喎，你等咗呢日等咗好耐㗎啦。話佢行為良好，提早釋放佢喎，咁啊扣埋呢假期都坐咗1年零8個月㗎啦。咁你冇打算有啲咩準備迎接佢翻嚟咧？你準備買支狼牙炮翻嚟勾佢一餐？係咪㗎？係我俾錢㗎。我連你都玩我。唉，坐監3年嘅豬乸當刁時咪肯定入邊冇餐好食，咪翻嚟煮餐好食佢食下咯。哦，咁我真係要頒個沙膽獎俾你。點解？你知你㗎啦，你煮嘢食嚇，你竟然話整一餐飯俾佢食喎，我真係唔頒個沙膽獎俾你。食物係其次啫，最主要係心意啊嘛。咁啊係，心意搭夠啦。你上嚟一齊食咯。唔好啦，下次先啦，費事阻住你兩父子傾心事啊嘛。我同佢邊有心事傾啊？講兩句就埋牙噶啦。咁你都要解釋點解你冇咗大細契，仲有嗰個阿彪咧，點解會喺度住？咁你都要解話㗎。講我要講嘅，睇下點講嘅。水先。哎呀！哇，正啊！你最中意嘅。嘿，腐竹雞胗我真係最中意。幾點啊？唉，阻住我時間，買餸先。哇！急啊！起乜？做乜成地水㗎？做乜渠缸爆咗㗎？大奶奶、二奶奶！哇！好在咁樣翻，幾驚同佢煮餸盅啊！唉，唔啱咁做啊！喂，咩事哥？做乜搞到成地水啊？個魚缸爆咗咪成地水啦！喂，地震咩？做乜爆魚缸㗎？我琴晚唔喺度瞓，今日翻嚟見到魚缸爆咗，係咪應該問你先知咧？唉，關我咩事啫？得翻你一個喺度咋，得唔關你事，關邊個事啊？唉，唔係喎，好似係喎。我今朝飲到啤啤呼嗨地咁，好似撞到啲嘢，但係又唔知啲乜嘢。咪撞爆咗個魚缸，爭啲害死2條魚咯。2條魚啫嘛，我賠夠4條俾你，買埋個新魚缸。咁唔該你順手賠埋2個月租啦，你2個月未交租啊？得啦，大家老友兼行家走你嘅咩？大家係行家，但係唔係老友，再唔交租啦，唔該你搬扯。喂，夠鐘！喂，我有嗰度有揼骨，遲啲再傾啊，爹師哥嚇。你行住，喂！哇，唔係趕住接車保你真係，我哋同你上深圳執骨㗎啦。哇，急啊，急啊！我睇咗監入風雲都唔記得，出插望翻轉頭唔老禮㗎。等咗好耐，幾分鐘啫嘛，執齊嘢未啊？冇漏啊，走啦！
過佢，攬過佢。唉，衰嘢走晒，大吉大利，百無禁忌啊！退保翻咗嚟啦，唔使掛住佢。喂，老豆啊，你食煙啊？你老藥草啊？我都唔食煙嘅，阿彪食啫嘛。邊個彪啊？的士行家嚟，而家冇地方住，咪暫時入嚟住住先咯，都冇所謂啦，多間房，咪方便下人哋啦。喂，咁喺度住都唔使搞到啊，七國咁亂，好似狗竇咁㗎。我話俾你聽，大家一齊住，唔好咁多聲氣。裝住香俾你阿媽先啦。阿媽，我以後會重新做人，揾份工做，唔會再令老豆擔心㗎啦。頭先啲説話咧係佢自己講，唔係我逼佢嘅。如果佢做唔到，唔該你夜晚翻嚟吵醒佢教訓佢。又話養咗2條魚嘅，喂喺個兜度啊嘛。誒，大奶奶、二奶奶，話養喺魚缸度嘅咩嚇？哇！做咩啊？個魚缸爆咗嘅？話今朝阿彪唔小心啊，唔覺意撞爆咗啫嘛。我翻嚟就爆魚缸，好唔老禮啫。咩咁唔老禮？撞爆魚缸，幫你擋晒啲殺氣，好兆頭嚟啊！咁你都得翻？哇！唔好講啦，買咗老友月粉，你入去沖走晒啲衰氣先。誒，過嚟仲有嘢。新衫新褲新面巾新毛巾，舊個唔去，新個唔嚟。咁使唔使換埋個新老豆先？有本事你咪換咯。唔該。換得翻個咁肥，都換唔翻個咁好嘅啦，老藥草嚟。喂，二奶奶，你做咩咬你自盡收咗工啊？喂，張寶啊，我落去斬料啊！哦。正當眼內全個世界丟低，我在遠走，唯有愛我的你卻願承受。縱使眼下全個世界都失去，但你甘願拯救。就算這以後沒半點報酬。咦？點解有條反咗肚啊？唔係啦，嗱，落去買翻條喎。費事佢以為我一翻嚟整死嗰啲魚。嗱，大奶奶咧好啷禮嘅，不過三奶奶你唔使錫佢，總之佢發爛渣你就還拖嚇。達叔咩事？嚇？咁大劑？達叔，喂揾得我咁急咁咩事啊？鐘仔啊，有事揾你啊！阿 Cass， 你過嚟。你又唔啱規矩啦！琴日開工撞爆車尾燈又唔出聲，擺明想入我數啫。個鐘仔你揸車揸咗幾耐啊？3個月。我揸咗30年。不過唔理揸咗3個月又好，30年又好，我哋入行首先學識嘅規矩咧就係大家交更嗰時要交代清楚。琴晚你收車嗰時好地地冇事嘅，而家翻嚟撞爆眼燈，你話我撞爆？我話你撞爆㗎。喂，你咁講即係話我屈你啫。我唔係話你屈我係話你站着説話不腰痛。唔知點解咧？即係話你啊講大話唔口震啦。我啊梗係唔口震啦，都唔係我撞爆你撞爆㗎嘛。我話俾你知，錯就要認。癲狗咁亂咁吠，你估你就啱晒啊！嚇，我揸咗咁耐，砌乜嘢招數，乜嘢人我未見過，你呃到第二個人，你呃唔到我啊！靚仔，喂，袋錢入你個袋，你代揾佢啊！啊，我話俾你聽，我揸的士咁耐啊！啊，最緊要就咩？就有車品，咁先長做長有。你冇車品冇人品，你係的士界嘅敗類。你憑咩教訓我啊？你估你仲係老細啊？你2架的上賣晒已經夠折墮㗎啦！你呢啲嘢唔關你事啊！你冇再蹲起個老細款，以為自己仲好有型啊！你同我一樣都係打工㗎咋！我揸咗幾廿年車，你唔啱我有權話你。幾廿年係點啊？俾面老行尊，唔俾面老屎忽，你同我收工啦！你再講，我用你！你個細路嘢，你小心爆血管啊！到時咪屈我湯入肺啊！你個細路嘢喐手！走啦！揼你啊！走啊！走唔使幫檔啊！誒，求記，使乜勞氣啊？同我一般見識，嚟我同你飲茶啦。大奶奶啊，二奶奶一走咗，我即刻揾三奶奶嚟陪你，都算夠義氣咯啩？可唔可以講兩句啊？講咯，又冇用膠布黏住你把口。點解你要瞞住我買咗2部的士啫？我冇諗過要瞞住你嘅喎。
遲講早講，結果都係一樣嘅啫嘛。話我做咗嘅嘢係唔會後悔，你亦無需介意啊。我都話叫你由得我破產咯，你何必要搞到自己咁辛苦，仲要周街俾人趌啫？你過嚟，呢位啊，呢位係邊位啊？阿媽咯。呢位又係邊位啊？老豆咯。得啦，仲記得我哋嘅關係就得啦。講完，咁都唔使指債負還啫。我都話講完咯。你唔好以為破產就大晒啊，乜嘢責任都唔使負。嘿，過幾年又可以從頭再嚟過，唔得㗎。做人信譽好緊要，信譽一破產就成隻抬尾頭做人㗎啦。我都入去踎咗2年啦，咩債都還清啦，係嘛？喂，你坐嗰2年嗰係還你做錯嘢嘅債啊！人哋條人命數你未找啊，未還清㗎。喂，我賣咗2架車嗱，啲錢俾人哋，等人哋死者家人生活過得好啲，作為一啲補償㗎咋。你賣咗2架的士，以後點揾食啊？你睇小我啊！我係優秀嘅專業人才，你方我得死咩？但係人哋孤兒寡婦一家人靠老公揾食，而家老公死咗，叫人一家人去乞食咩？佢700萬俾人，有咩咁唔抵？有咩咁委屈？冇啊！超值筍盤我哋着數都揾啦！你諗下。正當眼內全個世界丟低，我在遠走，唯有愛我的你卻要承受。縱使眼下全個世界都失去，但你甘願拯救。就算這以後沒半點報酬，卻永不放手。拍着軚盤在聽晚風的起勁，一轉開眼睛，我突然驚醒，此際氣氛變靜，看着引擎頓了，怨聲中感應，原來極任性，望見爸爸的身影得以反省，從來為我艱辛亦撐起。最壞時候都不氣也不離，前路既苦澀仍是美，正當眼內全個世界丟低，我在遠走。